你哋成日都話三杯雞，嗱，最重要咪呢3碗嘢咯。我叫佢3碗雞啊。其實咧，3杯雞同3碗雞，我哋就用碗裝啫。其實都係呢3樣嘢，又可以嗌3碗雞，自己中意嗌啊。最緊要好食就得啦。好嗱，我哋依家就開始攞隻雞去斬件。阿健，幫我攞隻雞去斬咗佢。反正豬雞啊、3杯雞啊，無非都係薑啊、蒜啊呢幾樣嘢嘅啫。嗱，我哋依家將佢煲燒興咗佢，趁佢斬雞嘅時間。其實呢3碗嘢啲咩嚟嘅？其實油、酒、生抽，呢個3杯汁咧，我哋自己調製嘅。第一碗就有啦。下次可唔可以教埋粉絲整呢個秘製嘢？可以，下期我就分享呢個汁。好，我哋依家就放薑，我哋再放2嚿花肉落去，整佢蒸香。蒜子、葱，我哋先將佢慢慢逼香佢先。做3杯雞嘅有好多做法，江西嘅做3杯雞嘅中意加辣椒嘅，我哋又中意加啲金不換啊，或者芫茜啊、葱啊，調味佢。反正你各施各法啦。按自己嘅口味啊！我哋依家就將啲薑啊蒜爆到差唔多啦，依家就落少少蠔油，少少就夠啦。蠔油再放些少生粉，因為佢3杯汁啊，佢嘅味係夠濃嘅，所以底味就唔使點放嘅，就放些少生粉啊落去就得噶啦。放啲生粉可以鎖住佢嘅汁，同埋等佢更加之嫩滑。嘅花肉都煎到佢金黃噶啦，襯埋啲蒜啊，已經煎到金黃啦。啲人中意食香口嘅，就用隻鑊炸佢，或者拉油佢都可以。但係我哋中意食軟味嘅，雞嘅鮮味嘅就唔使拉油啦，直接倒落去爆一爆佢。嗱，我哋依家已經係響爆一爆佢嘅香味已經喺度啦。我哋就依家又加我哋嘅3杯汁，我哋再放嗱客家黃酒。好，我哋將客家黃酒放落去，我哋大火焗佢7分鐘。色澤靚啊！如果你想食更加之香口啲嘅，你就炸一炸啲雞佢，或者煎乾啲。我哋就中意食嫩滑嘅，所以我哋就輕輕炒佢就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再焗佢2分鐘就 OK 啦。2分鐘時間到，葱揼碎佢，芫茜、金不換，1分鐘搞掂啦。嗱，我哋嘅3杯雞、3碗雞就搞掂啦。啲金不換，啲香味都出嚟啦。嗱，你睇已經係入晒味噶啦，顏色又好睇，整嚿試下先。入晒味啊，有啲酒香味滲入喺雞度啊！呢個脆啊，送8+1啊，一流啊！吹牛皮你哋吹得多啊！真牛皮你哋食過未？即係燒啲牛皮都做咩啊？呢啲我用啲牛尾整個紅酒炆牛尾，你哋喺出邊經常食嘅啲牛尾係冇皮嘅，今日我做呢個係帶皮嘅牛尾俾你哋試一試。我依家將佢皮牙嘅啲毛啊燒咗佢，而且佢嘅牛尾嘅脂肪係好高嘅。依家呢啲燒好啦，我哋依家就攞去斬。阿健，幫手斬咗佢。嗱，呢粒牛尾我哋就已經斬好咗啦。佢嘅皮又好似我哋嗰啲石頭豬咁好噶，所以佢嘅口感又係Q彈軟糯噶。我哋炆嘅紅酒炆牛尾就有茄汁、OK 汁、黑胡椒、番茄、紅蘿蔔、洋葱、西芹、青紅辣椒各一隻。我哋依家開始處理啲牛尾，我哋依家嚟將啲牛尾飛水佢。去一去啲牛騷味，嗱，我哋將啲血水啊，浸埋啲泡沫飛走晒佢，呢就嘅牛騷味嘅來源啦，所以我哋要將佢飛乾淨少少，飛到差唔多啦，我哋再放啲米酒落去一齊飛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將啲牛尾已經係飛好水噶啦，我哋依家處理佢，放啲生抽，好撈勻佢。撈佢，等佢上下色。我哋再放啲生粉，放啲生粉可以將佢鎖住佢嘅肉汁，等佢更加之嫩滑。好，我哋依家開始可以油啊，炸一炸佢，拉一拉油佢。我哋先將啲薑頭炸一炸金黃色佢先。我睇你好多嘢都要炸嘢咯，劉哥。有時啲嘢炸一炸佢先香口噶嘛。好嗱，得啦，我哋行一辣佢就 OK 噶啦。好，我哋放到備用先。我哋依家再爆啲薑頭佢。將牛尾倒落去，我哋依家將茄汁放落去 ，OK 汁、洋葱、紅蘿蔔、番茄、西芹、辣椒2隻、黑胡椒碎。我哋依家將佢爆一爆香佢，將個水要浸個面，因為啲牛尾啊，你最起碼都要1個鐘以後佢先夠腍嘅，所以水一定要俾多少少。呢個脆咧哋酸酸甜甜，等人有嘅食肉嘅感覺。好，我哋已經係炸好咗噶啦。好，我哋依家先攞喺呢個鑊度慢慢啫，攞個火種吊住佢，嚟煲1個鐘左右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我哋依家將啲辣椒炆到已經係爛晒噶啦，我哋夾出來。嗱，啲番茄皮，嗱啲西芹，我哋呢啲唔要嘅，我哋依家大火收汁佢。
呢啲我就已經唔使打生粉芡噶啦。本身嘅牛尾啊、帶皮啊，佢啲膠質係好濃稠嘅，所以我哋唔使打芡啦。好，可以上低啦。香緊碎。嗱，我哋呢個菜又唔使加蒜苗啊、葱啊，放啲香芹碎就 OK 噶啦，咁就有嗰種清香味噶啦。嗱，你睇啲牛尾有啲膠原蛋白嘅牛啊，因為牛條尾啊，佢運動量係最大嘅，佢條牛尾不停咁擺動，所以啲肉質係比較緊緻、彈口嘅。嗱，咬住。出邊啲牛尾咧，好多都係唔帶皮嘅，我比較中意食帶皮嘅。我哋攞新鮮嘅牛尾嚟整帶皮嘅，香口好多嘅。我幫你倒水做咩啊你？我幫啲水魚換水佢，清洗乾淨佢啊！將嘅水魚好食啊！你一定要經常幫佢換水，因為個水魚佢幾隻一齊養嘅，跟啲料啊自己飲翻啊，隻水魚食落去酥啲噶，冇咁好食噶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將佢經常換水，洗乾淨佢。我哋幫呢啲水魚生生蛋噶，係咪生蛋叫？又要呢啲嘢我就唔講啦，啊你自己諗啦，反正我就叫佢炸魚蛋。咁如果你咁樣要幾耐換一次水啊咁啊？嗱，呢啲通常2個鐘嚟換一次水噶啦。哇，咁你好麻煩喎！你想讓啲顧客食到靚嘢，就一定要保險麻煩。我出面食嘅水魚又好腍好柴嘅，點解？嗱，你試下我呢啲啦，我呢啲水魚係養嘅時間比較長嘅，食落去比較爽口啲嘅。喂，阿叔，幫我劏咗啲公嘅水魚佢。嗱，啲水魚我哋已經劏好啦。炆水魚好簡單嘅，原材料有薑嚿、蒜子、紅葱頭。炆嘅就放2粒乾嘅冬菇，呢個係浸爆好嘅，放幾嚿火腩。靚嘅嘢用簡單嘅方法烹飪嚟最好味噶啦，食翻佢嘅原味鮮味。好，我哋而家處理水魚佢，將水魚行一拖水佢，將佢啲血水拖乾淨佢，放少少米酒，撇嘅香味添。放咗酒，放咗嘢落去，將水魚嗰啲腥味去咗佢。好，我哋再洗一洗佢。依家就已經將嗰啲血腥味洗咗噶啦。趁燒油嘅時間，我哋就俾少少生抽，加些少水，喺個水度撈勻佢，再彈些少生粉，係加啲生粉落去，將佢放喺油鑊度一炸，裹住佢嘅鮮味，等佢更加之爽滑。咁將薑嚿炸到金黃色先，蒜子、葱頭，將火腩一齊炸佢。炸到金黃色就 OK 啦。好，我哋依家將佢油溫升高佢，一揦住佢表情就 OK 噶啦。得啦。我哋而家將啲薑嚿再輕輕爆一爆佢，倒入水魚，我哋就放生抽就得噶啦。如果你中意食微濃啲嘅，我哋放些少蠔油得噶啦。我哋而家將佢兜勻佢。再放啲米酒，再放水。呢隻係滷水魚嚟噶，所以我哋要水要俾多啲，燜嘅時間要長少少。呢個水魚大約要燜25分鐘到30分鐘左右啊。我哋依家就慢慢等佢收汁。你依家將冬菇放埋落去，一齊燜佢。我哋就收細火，燜佢25分鐘左右先。依家我哋呢個水魚已經燜咗25分鐘噶啦，差唔多噶啦。依家我哋大火。再收濕佢嘅汁，等佢收到濃稠啲，已經起膠啦。我哋再收佢，雕葱掉落去，放少少去味油。你睇下啲裙邊 Q 彈嘅，我哋將芫茜放上去。用滷水魚即係唔會腍唔會柴嘅落去，唔會嘅，你可以試下。我哋呢啲水魚唔會彈牙嘅，唔會食落去唔會柴。就算你想炆腍啲佢啊，佢都唔會話好柴嘅種感覺㗎。如果你想食腍啲嘅，你可以炆耐少少。我而家試頭先，Q 彈啊，好彈牙㗎啦，滿嘅膠原蛋白，食落去啊都唔會黐牙㗎。所以靚嘅食材唔需要複雜嘅調料，簡單嘅烹飪方法係好好食嘅。大家知唔知道呢啲咩葉啊？呢啲咁似我屋企啲發菜樹嘅喂，你搞錯啦！呢啲係枇杷葉嚟噶。枇杷葉你攞枇杷葉做咩啊？用嚟煲湯啊！依家轉季啦，我都鉗聲，所以我煲翻個豬肺枇杷湯俾大家潤一潤。
加咗新鮮嘅枇杷葉，飲落去啊，佢喉嚨更加之舒服啊！以前呢，用乾嘅摻埋枇杷一齊煲，但係你乾嘅始終都有少少殼，所以依家轉季嘅天氣，我哋一定要加翻啲新鮮嘅枇杷葉，飲落去更加潤啦。我哋依家開始放材料，啲豬肺我哋已經係洗乾淨噶啦，我哋呢個湯就放咗枇杷葉乾、許底椰、雞腳、老雞、脊骨、枇杷葉。嗱，如果用枇杷葉煲湯，一定要用鹽水浸一浸佢，到時再清洗下佢，包括啲枇杷，咁樣先乾淨噶。煲湯大約俾6個到8個枇杷左右啦。呢啲枇杷我哋用鹽水浸過噶啦，清洗乾淨噶啦。如果你想濃啲嘅味，可以加多幾粒枇杷落去，將啲枇杷切頭切尾佢，帶埋皮一齊煲啊。係啊，帶埋皮一齊煲。嗱，呢度一定要切入少少，呢個濕濕嘅好難清洗到嘅，所以我哋就切入少少佢。你樂哥，你嗰啲枇杷葉唔使切嘅咩？唔使噶，到時成塊放落去煲就得噶啦。一大塊攞去煲啊？係啊，放落去就 OK 噶。喺屋企煲嘅就煲細嘅，你咪一開二佢又得，或者係咁咬曲佢又得咯，好簡單啫嘛。呢冇問題嘅，切2個雪梨落去。嗱，啲雪梨啊，深嘅就去咗佢，因為佢煲個湯帶啲酸噶，冇咁清甜噶。嗱，我哋枇杷、雪梨啊切好咗啦，依家開始放材料，雞腳、老雞、洗乾淨嘅脊骨。豬肺我哋已經係洗乾淨咗，炒乾咗噶啦。呢啲係乾嘅枇杷葉、許底椰、陳皮1塊、薑嚿、蜜棗2個。我哋將雪梨放落去，然後將啲枇杷，嗱，呢葉你驚佢長嘅，咬曲佢又放落去就 OK 噶啦。我哋依家攞過去煲，倒水落去。我哋依家開始大火煲滾佢，然後慢火煲佢3個鐘就 OK 噶呢個湯啊。好，我哋依家冚佢，大火燒佢。我哋啲湯已經煲咗2個半鐘噶啦，依家我哋就開大火佢，將個湯再收濃少少。啲雪梨已經係煲到腍噶啦，大火煲多10零分鐘就 OK 噶啦。我哋嘅湯已經係奶白、絲滑噶啦。好，我哋依家起湯，放咗新鮮嘅枇杷葉落去，嗰種清香味啊，零舍香啲噶。我哋依家撈上來。剛才好青綠嘅葉已經係煲到都已經出味噶啦，我哋嘅枇杷湯就搞掂噶啦。再放少少鹽，嗱，我哋加咗啲葉嘅湯係零舍清香嘅，飲落去喉嚨啊更加之舒服。味又係一定要唔好整咁乾淨，洗大腸係冇大家想象之中咁恐怖嘅，全部入晒味，Q 彈嘅。各位街坊老友記，整翻個豉油皇碌大腸俾大家試下。其實洗大腸係冇大家想象之中咁恐怖嘅。我依家整嘅洗大腸，放啲鹽啊、生粉、花生油、白醋。我哋將啲大腸盡情咁揸多佢幾次，然後將佢反過來。如果你想食佢嘅豬腸味濃啲嘅肥油就冇必咁多。反過來我哋最盡情咁，又係用同樣嘅方法係咁揸佢，咁樣揸到啲大腸白色啊，佢嘅黏液冇咩啦，咁就為之乾淨啦。嗱，呢啲就洗到佢揸到佢白色啦，為之乾淨啦。好，我哋依家就攞過去鑊頭度飛水佢。嗱，水滾啦吓，我哋依家將啲大腸倒落去飛水佢。嗱，我哋啲大腸啊，啱啱用醋、用生粉、鹽揦過，飛水佢係冇咁大泡沫嘅。如果啲大腸洗得唔乾淨，佢嘅泡沫好犀利㗎。嗱，所以我哋啲大腸清洗完，佢嘅泡沫唔會好多㗎。所以證明嗰度洗已經洗得好乾淨㗎啦。好 ，OK 啦，唔使飛咁耐。呢度就5斤大腸。好，我哋依家炒糖色先。我哋碌呢個大腸就用薑、糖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我哋依家炒個糖色。我哋通常係5斤大腸俾2兩糖，炒糖唔可以太大火噶，太大火佢就會有陣焦味噶啦。佢開始慢慢咁變色啦，開始轉色金黃色啦。我哋仲要將佢整到深色添。好，依家有糖嘅香味啦，依家就 OK 噶。你喝水，放大腸。薑片，5斤大腸俾2兩半生抽。5斤大腸收縮成咁多啦，我哋依家就加大火佢收汁。
好啊 ，OK 啦，已經收汁啦。我哋嘅豉油皇大腸就搞掂啦，嚟放啲花生底，更加之惹味。好 Q 彈啊！入邊啲腸啊已經係入埋味嘅啦，係咁樣用豉油碌發就啊 Q 彈啊！好，我哋再俾翻少少呢個汁，煲腍嘅花生都入埋味啦。啊，呢就係碌好嘅大腸，我試嚿先。全部入晒味 ，Q 彈嘅。如果你想佢嘅大腸味重啲，啲肥油啊一定要唔好整咁乾淨，整得太乾淨就冇嗰種感覺噶啦，冇嗰種口味噶啦。